好啦，各位嚟到我哋呢場焦點大戰啊！波士單日聯賽嚟到杯賽嘅4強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倫敦打比啊！由阿仙奴對陣車路士。咁啊，雙方球員都已經喺球場嗰度等待緊開波。咁啊，但係未見球證啊！球證可能稍作調整之後，會過嚟呢場焦點大戰啊！之後去見到車仔陣中暫時未見到8號啊，佢哋常規嘅隊長啊向排氣，但係攣毛就喺球場上面啊。而阿仙奴方面仍然派出上一場嘅主力5人啊，由隊長謝啟順領銜 ，BG 中堅，右路波子，左邊劉卓軒，而頂上最前嘅係志峰啊。志峰同波子喺8強嗰時對陣波爾 FC 有2腳嘅世界波啊，3-0淘汰咗波爾 FC。咁睇一睇呢場喺香港最後一場嘅倫敦大戰打比大戰啦，個比賽情況係點啊？咁啊，似乎係車仔開波先啊！呢場比賽將會進行15分鐘啊！阿仙奴加油啊！希望佢哋一鼓作氣殺入我哋呢個波士單日聯賽嘅最後一輪啊！亦都係佢哋人生入邊最後一場、最後一輪嘅波士聯賽啊！阿亂武攞住個波，同埋劉卓軒 BG 破壞出邊界啊！BG 同埋亂武攞翻住個波，咁啊雙方嘅陣中啊好多九龍地域嘅隊友喺度啊！鄧志峰。見到車仔21號啊，桑咁啊一個直線交前嘅時候，前鋒9號平頭哥啊攞唔到個波。BG 交翻俾右路啊，波子晃嗰2下，人球分過啊，咁啊有2個藍色衫就上嚟行啊！開啦！劉卓軒對住阿攣毛，志峰交翻後，呢波有少少勢力，但係 BG 一個直線交俾劉卓軒啊，咁啊壓住藍色衫㗎，波子交翻俾卓軒，卓軒直線啊！你睇下人哋點樣踢啦。咁啊呢波就都仍然係未控得停個波啊！追！波子攔住個波。中間係志峰有左腳啊，咁啊搞掂，有阿志峰啊一個左腳率先為阿仙奴打開紀錄啊，1-0領先車路士啊！呢個開局係對阿仙奴有利㗎。咁啊，希望阿仙奴繼續延續佢哋嘅上升嘅勢頭啊！咪有阿 BG 倒地將個波交翻出嚟，有危險人物啊！嚟自阿攣毛喺禁區外邊嘅一腳射門啊！
同埋應該係阿仙奴嘅龍門球啊！一個手拋球，志峰 BG。咁啊，仍然係紅色衫嘅界外球啊！咁見到個波子沿住右路就上緊去啊！可以扣翻停個波，跟住入咗禁區，一個12碼嚟嘅一個點球啊！球證係判罰咗一個點球啊！咁啊，由波子啊，應該由波子呢個球員係爭取到呢個點球啊！咁啊，亦都係由佢親自主罰。咁啊，睇睇阿仙奴可唔可以將比分繼續擴大啊？好，冇問題啊！2比0，由波子繼續為阿仙奴拉開比分啊！咁啊，現時比分由阿仙奴就拉開至2比0啊！咁啊，劉卓軒繼續嘗試喺左路嘅突破啊！BG 咁啊，俾阿平頭哥偷甩咗，不過唔緊要啊，有啟信上嚟補位 ，BG 亦都攞翻個位啦。波子有志峰，咁啊有少少等波啊。咁啊，香柏希啊，對手香柏希8號仔啊，都上咗嚟啦。咁啊，由阿志峰啊倒地將個波鏟咗出底線先啊！咁啊，出現少少嘅險情啊，但係橫跨咗我哋嘅禁區啊，我哋球門前邊就出咗另外一邊嘅邊界。志峰，佢有速度啊，跟住波子亦都殺咗上嚟啊！咁啊，香柏希就扛住 BG 平頭哥啊，繼續施壓。劉翠軒個控球技術非常之好啊！亂舞同埋交咗俾9號平頭哥，由阿啟信一個側身將個波擒翻落嚟。再牽一個直線交俾波子，波子可唔可以交翻去中間，扣翻去大位？咁啊，香柏希啊，及時嘅補位，將個波就閂咗出底線啦。波子開出，咁啊直奔球門方向啊，但係就浪費咗阿志峰呢一個人員啊。咁啊平頭哥嘅射門就由阿謝啟信封咗角度啊。BG 上嚟封咗位，破壞出邊界。咁啊 Noah 就首先入替啊，阿志峰。咁啊，頂上最前面。咁啊，圍城都入替啊 BG 啊。咁我哋場邊仲有阿伊人一位球員啊。我見到阿亂毛一個世界波啊，一個世界級嘅射門就中楣啊。咁阿仙奴亦都逃過一劫啊。
見到車仔啊、平頭哥9號仔啊落咗去休息，咁啊換上嚟16號嘅球員啊。見到雙方球員都根據場上嘅情況不斷調整啊。維成同阿波子就撞咗下，咁啊 Noah 就轉身啊，轉身頭尾壓過阿亂舞啊，亂舞交翻後，咁去翻呢邊有阿劉卓軒就等個波出咗界啊。波子卓軒波子。維成攔翻切個波，咁呢邊空咗出嚟啊！呢邊有香柏希，咁啊擋住咗，由阿謝啟信跟住去個倒地，咁啊維成就應該啱啱嘅情況就教練對佢唔滿意啊，對佢唔滿意，咁啊換翻阿 BG 落嚟打中堅呢個位啊。劉卓軒繼續攞住個波，咁啊甩咗啊 ！BG 直線交俾劉卓軒，但係呢波就俾對方嘅中堅就搶前啊，咁啊攔翻住個波，咁呢波出咗底線，咁啊伊人就上嚟啊，劉卓軒就落去休息，咁場上嘅比分仍然係紅色衫嘅阿仙奴啊2-0領先藍色衫嘅車路士。咁見到車路士啊，不斷係有一啲反擊做到出嚟啊！咁啊，球證就判罰咗車路士嘅犯規啊！BG 波子。波子嘅角球開出，伊人由阿波子阿 BG 就將個波就閂咗出底線啦。咁呢個時候維成稍作調整之後啊，教練亦都根據啱啱嘅表現，俾咗啲指導之下重新上場啊。呢個時候劉卓軒再次上陣啦 ，BG 波子就落去休息。咁啊，球賽就留意到尾聲啊！咁啊，阿仙奴就繼續保持呢種優勢。嚟自中堅啊，一個非常之漂亮嘅遠射，21號阿桑。咁啊，啟信亦都係拍咗個波出底線啊！Noah奮力去搶截，咁就爭取咗個界外球啊！
維城要繼續抹住向柏希 ，Noah。車仔向柏希，咁啊由伊人最終係閂得出界外啊，邊界啊。咁我話落翻去休息，由阿志峰上嚟啊。咁啊向柏希一扣之下就出咗底線啦。維城交翻俾伊人，伊人督前俾阿志峰，志峰呢個轉身啊，呢個8米飛人，咁啊左腳交翻去中間，咁啊有啲深啊。維城就擋前，繼續有阿伊人看住11號攣毛一個加速就直接出咗界啊！劉卓英右邊呢邊就空晒啊！帶去大位，咁啊晃過30號之後，個波有少少甩啊！不過有阿志峰交翻俾伊人未出界㗎，呢波未出界，咁啊搏咗個角球翻嚟啊！咁啊球證開始望標啊！好，呢個時候球證亦都唔俾個角球開出啦，最終。阿仙奴喺4強啊，半決賽最後一次倫敦打比大戰上邊咧，就以2比0戰勝咗佢哋嘅老對手車路士。咁啊，希望阿仙奴喺決賽啊，再接再厲，可以爭取喺呢次杯賽可以贏得呢個賽事嘅最後一屆賽事嘅冠軍。咁相信佢哋喺決賽嘅對手將會係另外一隊波士啊，波士 B 隊。咁啊，佢哋稍作調整之後，將會進入呢項賽事嘅決賽啊！繼續加油，拜拜。